小朋友，你哋記唔記得老師喺上堂嘅時候同你哋學過唔同嘅行人過路設施？其中一種佢有兩隻眼睛，一隻眼睛係紅色，另一隻眼睛係綠色。另外佢仲有聲音，同埋會眨眨下㗎喎。你哋仲記唔記得佢係乜嘢啊？冇錯啦，就係人像燈。今日我哋會一齊嚟學一首關於人像燈嘅兒歌。兒歌：人像燈。路旁兩隻大眼睛，指揮行人發命令。綠色眼睛叫你走，紅色眼睛叫你停。小朋友，而家老師想請你哋同我再念多一次呢首兒歌。兒歌：人像燈。路旁兩隻大眼睛，指揮行人發命令。綠色眼睛叫你走，紅色眼睛叫你停。小朋友，你哋做得非常之好啊！而家請你哋自己念呢首兒歌俾爸爸媽媽聽啦。而家請你哋攞出你哋嘅兒歌遊戲紙。小朋友，過馬路嘅時候一定要遵守人像燈上面嘅指示，先至可以過馬路㗎。咁我哋而家一齊望下幅圖片。圖片上面有小女孩同埋小兔子。咁你哋又知唔知道小女孩同埋小兔子要根據人像燈上面邊一個圖案先至可以過馬路啊？我哋而家一齊嚟望下人像燈。人像燈上面嘅人像係暫停企喺度嘅喎，而下邊嘅圖案佢係行緊路嘅。咁佢哋要根據邊一個人像圖案先至可以過馬路呢？冇錯啦，就係下邊呢個行走緊嘅人像。咁而家請小朋友將正確嘅人像燈填上顏色。完成咗之後就可以同爸爸媽媽一齊念呢首兒歌。咁我哋今日嘅兒歌短片就去到呢度啦，你哋都快啲一齊嚟做啦，拜拜。